Hello， 各位好，我嘅名叫做 Terence， 係多倫多地產經紀。如果你正揾緊一啲密度低、環境優美、配套齊全同埋有智能家居嘅單位，你就要留意呢條片啦。今日同大家睇睇呢個 Treasure Hill 打造嘅 Elliott 樓盤，呢個位置就喺 Major Mackenzie 同埋 Warden Avenue， 專係打造2房至3房嘅 Town Home， 分別係 Guardian Unit 1232尺。Terrace Unit 1568尺，仲有埋 lift 添，係好啱一啲有長者同埋追求 modern feel 嘅家庭。有好多人就問我，究竟喺 Markham 70零萬仲買唔買到一個1000幾尺嘅單位？而呢一個價錢可能只係買到1房或者2房嘅 condo， 但係 Elliott 呢一個樓盤，佢哋就會俾到你2層同埋3房嘅 town home， 仲有好多精緻嘅裝修添。好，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入去睇屋。Elliott 呢個位置係動靜皆宜，附近係有 Victoria Square Park、Two Good Pond 同埋 Main Dam， 係好適合一啲野外活動嘅朋友。喺學校方面，呢度有 Sir Wilfrid Laurier 小學、Richmond Green、York University 嘅 Markham Campus。對於未來仔女嘅學業成長，呢度滿足晒你所有嘅需求。仲有呢度交通亦都非常之方便，揸車幾分鐘就去到 Viva 嘅 bus stop。仲有，如果去多幾分鐘嘅話，就去到唔同嘅 GO train station。再唔係就去到 highway， 無論去玩、工作或者其他地方都非常之方便。更加吸引嘅係，最近安省推出咗呢個 HST 退稅，呢個樓盤都唔例外。唔單止 first time home buyer 可以享受呢一個優惠，係任何人都可以同我哋購買，都可以有驚喜嘅價錢。